我阿媽俾我50蚊啫啊，18歲啦，得方塊啦，就去闖蕩江湖啦，差唔多用晒我個積蓄噶啦。定期阿媽嘢都拎晒出嚟，我冇噶啦，冇錢飲茶，我同我朋友嬲飲茶，拎咁出去咗。創業嗰係得個用字嘛，失敗咪失敗啦，冇所謂噶嘛。你幾時衝出搭巴㗎？18歲啦，得方塊啦。出去啊，都未知道阿講做乜嘢嘅，冇自己嗰個理想啦。只不過係我媽叫我去整頭髮，我講我唔愛啲藥水好臭。就咁我有朋友介紹講去餐廳先，有包食啊、包住啊，我講咯去做住先咯，而家慢慢正嚟去打算咯。或者就我係新簽一個人，佢喺大人餐廳度做工嘅。我嗰時做嘅時候仲係上海佬接手嘅添啊，仲未Malaysia嘅人，拎住50蚊，我阿媽俾我50蚊啫啊，就去闖蕩江湖啦。照應嗰個朋友個女同佢同房咯，佢都係阿租我50蚊一個月，我同佢講我的50蚊啫，我出糧證俾你冇，嗰50蚊我食飯，做大人餐廳做開成3個幾月。佢就係升我做 captain 啊，但係有多少問題，所以我就唔愛啦，就俾其中一個客仔睇中啦，佢就講不如你叫嚟做 promoter，promoter 咩嚟㗎？係就開始啦，做 promoter，做完 promoter就去讀書咯，去讀 account 咯，對 account 去揾office 工做啦，覺得好悶啊，跟住自己出嚟做生意咯，即係跑嚟跑去爽啲係咪？office 困唔住你嘅。係咯，好悶㗎，因為呢個數啊唔 balance 你好 headache啊，熱你嘅時候點樣好？快啲出去樓下，人哋去燒煙我就唔係啦，同嗰樹傾偈啊，點好啊？點樣好啊？諗下，我睇下，諗到咗啦，係咩問題咯？你有大自然嘅嘢，都俾你有多少靈感鬆咗啦，嗰度鬆咗咯。咁你開始喺做自己嘅生意咯。同事同我都幾夾嘅，你講不如我哋出去做生意啦，乜嘢都唔識，開始買嘢啊、做嘢啊，去人哋嗰個 restaurant 去學下、去睇下，幫人哋執碗啊、煮飯啊，做開成2個禮拜，自己開檔。犀利啊！所以一開始就係呢個雜飯檔啫。係噶啦，做到而家啦，28歲就做到而家50幾歲啦。你唔會覺得雜飯檔特別難開始啲嘢？啲人咪雲吞麵，你淨係做雲吞麵啫嘛。但係雜飯檔啊，你要煮幾十樣嘢。嗰個係好簡單嘅，全部攞嚟蒸嘅，配料啊另外煮啦。你嘅雜飯檔咧唔同平時嘅雜飯檔係個蒸嘅，少糖少鹽少油嘅，開始好辛苦啊！都20幾年前係咪？就我又睇到嗰個新聞就講健康咗啦，開始咁樣行清嘅嘢，簡簡單單。如果你話初初開始好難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嗰啲人唔中意食蒸嘅。Hello sir，試下我哋嘅蒸嘢嘛，steam 嘅啊 healthy 啊，冇糖冇鹽咧，我嚟講，佢有一個款嘅就一聲哇！當時我嗰個心跌晒啊！真係唔通我揀錯開，都做開成3年啦，個生意係唔俾到，唔俾你死又俾你生。差唔多用晒我個積蓄噶啦，定期阿媽嘢都拎晒出嚟，我冇噶啦，冇錢飲茶，我同我朋友嬲飲茶，拎咁出去咗。其實咪好慘咯，尤其是一啲做食㗎，成日煮咗一大堆嘢，又賣唔晒。你賣唔晒你就係掉噶啦，所有嘢都係掉，俾嗰啲老人家啊、孤兒院啊，人哋之前啦係有人收啦，跟住慢慢就有生意啦，就識點樣去 control 咗啦嗰啲時間，揀點整咩，揀點整乜嘢，捉摸到嗰啲客仔係要食乜嘢，就慢慢調整咁樣啊。變好就要通過3年咁慢慢改進咁。係啊，其實係好慢嘅嘢嚟嘅。揾錢鍾意揾錢係我媽都教我嘅，我媽都由細到大都 train 我哋去做生意，屋企有紅單啊或者有嘢賣啊，我媽就叫我哋自己摘開去賣噶啦。所以唔會覺得好驚啊！見到人，所以有嗰個生意頭腦咯。頭腦就冇啦。如果有頭腦，我就唔係就你假地都係自己創業咗咯。就係失敗個創業咯。咁多10年咗，邊度會失敗啊？揾到食嘅創業就唔係失敗嘅創業啦。冇啦，真係揾到2餐啦。
搞唔到大啫。係咯，因為讀唔到書嘛。有時讀到書咧，就咪打我 Facebook 咯，係咪？讀唔到書咪走去創業啦。創業嗰係得個用字嘛，失敗咪失敗啦，冇所謂噶嘛。勇字最緊要嘛，係咯，最緊要行動。我講做咩最緊要行動。打 office 工嗰啲最驚死嘅。係識計咗啦。因為我穩穩陣陣咪好咯，個個月有流出就好啦。創業啊，哎呀，一諗起就驚我，驚咯，諗起又辛苦咁樣啊。你未諗過點樣去創業啊？如果你一下失敗係咪？你會好辛苦啊，好多都會自殺噶喎。因為失敗咧係會打沉你㗎嘛。係喎突然間，哎呦，做咩我咁差嘅？好似我啲失敗，咪再嚟過咯，冇咪冇咯，又再嚟過咯，未又未試過。小強精神啊！啊，係咯，其實係有個愛嘅。因為做生意通常都失敗嘅，你一定要唔介意失敗啊！衰咗就再試第啲嘢咯，啱咯，試到佢得為止咯。做開3年啦，我都係蝕到我啊！嗯，真係冇錢賺，又愛俾人工，又愛俾屋企人個使用，冇辦法啦。拎晒我嗰啲insurance 拎埋出嚟啦。好彩我係第5年啦，開始啦，遇到一班係 Herbalife 已經知道係食咩，點樣食，咁啱我嘅食物係蒸嘅魚或者係雞咁樣，跟住佢哋嘅飯就要咁多，糙米係咁多，跟住broccoli 啊，青菜啦，亦都係咁多，所以變開又有咁多4樣嘢咗之後，咪係佢哋個 concept 咗咯，即係話係健康嗰個食量噶咯，match 到啱好個 timing 嚟咗咯，就開始 Herbalife 嘅生意，帶好多客仔嚟，同埋帶埋啲同事嚟，跟住慢慢就到而家咯。所以係要捱到天時嚟。你打算做到幾耐咧？做到60歲就最好咯。你做到你嘅伙計踢你啊！冇講噶啦，幾時我開就幾時開，幾時生就幾時生噶啦，冇永遠亦都冇短暫啦。你能夠暫時做得幾多就係做咯。退休啊！以前細嘅時候，我就同我媽講，我40歲就要退休噶啦，而家50幾歲咯。夠諗頭啊！你哋嗰陣唔係，因為有感情，啲嘢買咗落嚟，佢啲嘢唔爛喎，點樣？用到佢爛啊！唔會爛噶，我啲嘢真係用到嗰啲 aluminium 心乜鬼心乜唔會爛嘅。而家都 plan 緊㗎，第日退休呢堆嘢係點樣處理咧？頂俾下一架。頂俾下一家先有意思嘛，因為嗰啲沙煲冷餐啊，你攞翻屋企係啦，好有紀念價值啊，不過又係擺，好似佢哋嘅生命就係攞嚟煮嘢，你翻屋企收喺士多房啊，你得閒都冇攞出嚟抹下你哋咁咯，哎呀，嘥晒啫。有嘅，有時有啲客仔啊，話佢執不時有人問你啊，點樣做啊，想開啊，我嚟學啊咁樣，我講你嚟廚房。我教你乜嘢都教你點樣去巴剎買嘢啊！好多咧就係咁樣，一入咗廚房咧，一日啫，第2日就冇理咗，打仗咁樣。睇落好簡單，12點到2點好得閒，哇！淨係買嘢啫，你冇諗到係之前嘅工作啊，嗰啲醬啊，愛煮幾粒鐘啊，所有啲調味料其實都係自己冇買罐頭嚟，全部都係original買翻嚟。煮幾粒鐘，我哋大家都試過芳芳嘅手勢，佢就係我哋嘅山上大廚嚟㗎。好山上冇得食，俾面啫，大家。你好俾心機煮啩，我覺得你搞好大陣仗啊！人哋山上山啲，哎呀，千妻6個咩伊麵啊，算咗。哇！我哋山上又糖水啦，又蒸豬肉，切菜都要5、6條友喺度切菜。其實呢個都係好好嘅一個過程嚟嘅喎。當你爬山嘅時候，你攞 bag 一開始行嘅時候睇個風景係一個過程。到去山頂嘅時候搭 camp 又係一個過程。當你一大堆響嗰度就 prepare 所有個食物嘅時候，咪慢慢剝蒜頭啊！大家一齊去做呢樣嘢係一個過程。